係嘛？咁我哋咧就有幾樣嘢大家要認識啦。我哋咧會測咧就會講。我哋測咧。咁我哋咧就會測6條嘅，咁啊50分。咁我哋測6條啦嚇，50分。份卷咧就做，我就覺得就做5個鐘做完啦。咁你哋咧就我俾個5個鐘你哋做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有6條，咁啊 cover 嘅範圍有 IQ 啦，有 acoustic 啦，有 noise 啦嚇，跟住有 vibration 啦嚇，跟住有 VAV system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佢逐個講啦嚇。咁 IQ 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嗰條公式啊？記得啊，嗰條公式。相當於QV 除 V 就 ACH 啊嘛，ACH 喺 deep sea 度就叫做呢個 alpha efficient 啊。呢個。真係我仲喺呢條啊嘛，類似咁樣呢條啦係嘛？類似係嘛？類似啊。因為我揾到 efficient 唔係，等先。俾翻條。呢條公式啊，係咪？記得呢條。記得。咁啊，記得每一個意思啊，每一個反面頭嘅意思啊。即係 C0 Q T V C 啊 G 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啊嗬。咁大家要咁呢度有1個行窿、2個行窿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，即係佢會俾6個你，跟住你叫佢拉個 C 啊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你要喺一段文字裏面咧揾到嗰6個塞落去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咁你要翻去温下，要做下呢條嘅題目啦。咁做呢條之前咧，大家都要識一個 term 嘅，有個 term 即係叫做 entryway 啊 ，AC。我真係本身唔知嘅喎，嗰個叫做換氣率。換氣率咧就係等於咧 Q 除 V 嘅。咁我可能佢會問你個換氣率係幾多先？即係佢咧咁嚟嘅。佢可能俾個 Q 俾個 V 你先，咁啊你計咗個換氣率先，跟住先塞落去。你都係咁你啊識要試下做下呢啲題型咧，就識擺落去，跟住去做啦。咁啊〜呢個咧就係我哋咧 ACH 嘅 air change per hour，Q 除 V 得唔得？即係佢會合，你要知道咩叫 air change per hour，ACH 就係換氣率，即係每嗰個 flow rate 除翻嗰個 volume，mole 個 volume。咁計完個換氣率之後咧，咁你就即係 Q 除 V 啊省略咗啦，有個數啦嚇，咁啊嗰個數咧就直接擺落去啦嚇。咁啊跟住喺嗰段文字裏面揾咗個 C0啦，即係 initial 嘅 concentration 啦，即係間房最初嗰個濃度啦。咁同埋喺室外帶入嚟嘅濃度啦 ，CV 啦 ，Q 就頭先嗰個叫做嗰個 ventilation rate 啦嚇 ，ventilation rate 啦。咁啊 G 咧就係每個人所產生出嚟嗰個 generate 出嚟嗰個emission rate 啊，即係二氧化碳產生出嚟嘅 emission rate 啦，即係呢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你識擺晒落去就可以嘅呢個出嚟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最後一部分就問你喺 steady state 喺靜止，即係喺一個去好時間好耐啦 steady state 嘅 condition，佢二氧化碳濃度係幾多咧？
知唔知 steady state 嗰個情況係點樣㗎？啊，如果係呢度識啊，如果係 steady state 嘅情況咧，即係話個時間咧冇人大啦，即係好耐啦，隨住時間好耐啦。咁跟住咧，你試下塞個無限大落去嘅話咧，即係變咗咧呢個零嘅。咁呢個亦都係零，咁即係剩翻嗰個咧，嗰組數咧就係呢個啦。啊，即係 C 就係等於 CQ 加 G 除 Q 啦。啊，咁即係話咧呢嚿中間呢嚿嘢就係 steady state condition 啦，即係話咧你將呢1、2、3個數塞落去，就係 steady state condition 啦。咁如果睇翻嗰份碌士咧，就係即係咧，即係 steady state condition， 即係呢嚿啊。冇蘇嘅，佢冇蘇嘅。係啦，你食得啦，即係總之係剩翻呢嚿。啊，得唔得？大家做熟呢種嘅題啊，咁啊跳拖有啲 question 咧，你做一次啦。即係呢一題出到 A B part 㗎。啊 ，A B part 啦嚇，咁啊最長係呢條啦，應該係最多分呢條。咁其他嗰啲咧就仲有一條都分嘅，就係就係呢個計呢個 acoustic 啊，即係 room acoustic 啊，即係嗰個 coefficient 啊，即係 alpha 你要記得，即係有間房有六面，有4面牆，跟住有天花有地板嘅係嘛？咁你將天花地板嘅面積咧，同埋牆身嘅地板咧，就乘翻佢嗰個 alpha， 佢可能會有六面啦嚇，6個面俾你啦嚇。咁啊，牆身啊、地板啊、天花啊，咁啊都有6個 alpha 啊嘛，咁你將個面積乘翻個 alpha， 跟住再除翻佢個總面積咧，就係佢嗰個 average 嘅 coefficient 啊。呢個已經係有基分㗎嘛。係嘛？咁跟住咧，計完呢個 alpha 嘅平均數之後咧，咁啊順便計埋個 room constant 啊 room constant。嗱，類似咁樣題目啦。跟住就有牆身啊，有 coefficient 啊，咁叫你揾咗個 average 嘅 absorption coefficient 先，揾完之後咧就揾埋個 room constant， 咁啊用呢幾條式啦 ，room constant 就係呢條式啦 ，R， 咁揾完 R 之後咧就用呢條式計下離開某一段距離啦，譬如離開2邊啊，離開2邊，跟住嗰個度出嚟嘅數係幾多咧？嗰個數係幾多咧？咁你要識咧判斷呢個 Q 啦，啊，即係嗰個 equipment 啊，即係產生噪音嗰個位置咧，影響到 Q 啊，係咪？咁你要識啦，即係你要識啦啊！你要知道嗰個。你要睇條題目咧，首先要了解到嗰個 equipment 擺邊個位置。咁如果係擺喺正中間嘅就係1啦，係啦，1、2、4、8嘅啫嘛，係咪？擺喺正中間咧就係吊喺度咧就係1啦，係嘛？佢會有個波俾你啦，到時會考測驗會有個波俾你啦，呢度冇啦。冇啊，佢想問啦，係嘛？呢條冇嘅，冇俾個波你。係咩？近呢幾年先有㗎？係喎，好嘅。啊，你做得好熟嘅呢間。佢都教邊個嚟㗎？嗰個係冇教。即係喎，你都知道自己先有。呢個係啦，吊喺正中間嘅就係1啦嚇，如果擺地下嘅中間咧就係2啦，牆身就4啦 ，corner 角落頭嘅3幅牆3個面牆嘅 corner 就8啦。咁呢個會俾埋你嘅，咁你要睇嗰堆文字裏邊咧，究竟佢話屬於擺邊個位，咁啊你要判斷個 Q 啦，明白？咁譬如呢度啦，佢話個 speaker 咧就擺喺 corner， 咁啊 corner 即係如果喺呢個 Q 咧就係屬於係咩啊？係1、2、4、8邊種啊？嗱，如果譬如呢條題目啊，佢話係 corner 啊嘛，呢個噪音嘅來源咧個 speaker 咧擺喺 corner，
corner 係角啊，角啊即係呢個叫角啦，係咪？即係白啦，得唔得？咁你要識判斷嘅話，咁啊即係咧呢兩條咧就長題目版，即係攞分數高啲嘅嚇，分數高啲嘅。咁跟住嗰啲咧就啲散嘅題目嚟啦，即係咧散攤啦嚇，即係你而家咧做嗰個 lab 嗰個實驗咧，就譬如你有4組 data 或者3組 data， 咁啊用呢條式去計翻個平均數，係啦，佢都唔使問你95㗎啦，佢計完就收工㗎啦嚇，因為再冇時間做咁多，應該冇時間問你咁多嘢啦，測驗嚟嘅啫，考試會問啦。即係你譬如頭先你度完啦80幾啦係咪？3個數都一個82，一個83，一個87，咁你跟住咧用呢條式計咗出嚟呢個平均數係幾多咧？係80幾咧，都係80幾㗎啦。不過用呢條式計，睇下你識唔識計啦。咁呢個咧呢條式咧就要乘翻個時間喎，將嗰個log 乘翻個時間，即係10嘅咧83次方除10啦，再乘翻2.5個鐘啦，跟住加10嘅88次方除10，再乘翻3個鐘，即係乘翻3，跟住加做4次，跟住再除翻嘅總時間9個鐘、8個鐘，跟住再 log 咗佢，先乘翻10，就係平均數啦，得唔得？咁你哋做一次啦，有喺個跳拖裏邊有呢啲嘅 example， 對住做一次得㗎，做一條個類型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做熟佢啊，做熟佢，咁條式會俾你嘅。如果你做熟咗，咪知道條式嘅 pattern 嘅話，你唔使望佢俾你條式啦，因為呢條式你都睇唔明。啱啱講你先睇唔明，你淨係記得咧10嘅幾多啊？88次方，跟住除10嘅次方嘛，係嘛？跟住乘翻3咁樣嘛，跟住做4次嘛，係咪？即係呢度又係咁做一次，呢度做一次加晒。咁另外仲有個咧就係呢個咧就叫做 LEQ，EQ 即係平均數啦嚇 ，equal 啦平均數，即係計個平均數。咁啊，另外一條咧就係 Wybation 啦 ，Wybation 即係話計嗰個彈弓啊，彈弓你又要查呢個表嘅，呢個表會俾你嘅。咁呢個表我嚟查點查啊？你記得點查？識唔識查呢個表啊？識查呢個表啊？係咯。啊！嗱，譬如咧，佢呢度咧話俾你聽嗰個 efficiency 95% 啦嚇。咁呢個 efficiency 95啊，即係1減95啦，即係個 transferability 咧就係5啦，係咪？5% 啊。咁我哋咧上呢度見到有 transferability 咧就5話呢條5話呢條打車，有5啊，有10啊、20，我哋揀5呢條，係咪？好啊，揀5呢條，跟住咧睇下佢嗰個轉速啊，嗰啲打字，佢係1500啦 RPM， 咁即係話成組嘢都會因為佢1500個轉速而去震啦嚇，咁所以咧呢度嗰個 frequency 咧嗰個 RPM 啊，即係 rotary per minute 啦，即係轉每1分鐘轉幾多次啦，就1500，咁呢度嗱呢度1000啦，呢度2000啦，咁呢條線係1500。得，你唔好喺呢度中間1500，因為佢啲線係咁樣嘅喎。即係400。你唔好喺呢度話1500話，呢條線咧佢係咁樣話，去到呢個咧就係1500，去呢條2000，呢條係2500，呢條係3000咁樣嘅喎，得唔得？即係呢度100，呢條線120，150，呢條係200，呢條250咁樣喎，呢條300、350、450，跟住500咁樣喎，得唔得？咁呢個係1500，即係呢個啦。拉上去拉到去5嗰度，呢度，係嘛？咁啊拉翻過嚟呢邊，拉翻過嚟呢度咧大概9咯，幾多啊？嗱呢度6啊嘛，呢度6啊嘛，呢度7啊嘛，呢度8，呢度9，9咧就係9 mm 啊，7
即係個 static deflection 即係嗰個幅度啊，就有9 mm 啊，即係個彈弓嘅有9 mm 啊，咁啊成㗎啦，咁啊你 static deflection 啊嘛。做一次就先咁個 S 咁個英文火咧就好似 S 嗰條蛇仔呢條火咧係9 mm 啦。OK， 咁啊做好第一個答案，跟住佢就會問埋你第二樣，問你呢個係嗰個 stiffness 咧，即係嗰個硬度啊。嗰個硬度係幾多咧？個硬度咧就係 K 啊。咁佢問你 K 係幾多？我都係咁樣諗，次次都想。咁呢個咧有9 mm 啦，係咪？咁爭個 F 係咩意思啊 ？F 咧就係嗰個 force 啊，即係力啦，力係等於MA 啊嘛，mg 啊嘛，即係嗰個 mass， 即係呢個 mass，100力乘翻個 gravity 乘翻10，或者乘翻9.81啦，即係大概10啦。咁即係話100乘10除翻9 mm 就搞掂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9 mm 嘅話，單位咧你就 Newton per mm 啦。如果你將嗰個呢個彈弓嗰個震頭先嗰個9 mm 化做 meter 嘅話咧，咁你最後咪除翻1000咯。咁跟住你個單位要寫翻 Newton per meter 咯。佢題目如果佢有要求寫你要求你限制住你嘅，你就有要求。佢冇限制，係啦，佢冇限制住你就寫翻 M 冇問題㗎。得唔得？咁有收。咁啊，測驗又係照出，考試又係咁樣照出啊。啊係喎，要除翻4個。如果佢呢度話有4個彈弓就除4啊，如果佢話除有6個彈弓就除翻6。即係你意思係將個 K 除翻？係啊，再除翻6，先係最終答案。係咯，得唔得？即係唔係將個 mark 直行，mark 咗佢。係咯。即係將個 K 除翻。K 係咩 OK， 咁啊，我知 K 係咩？測驗式考試都識。 K 係 Newton per mm。測驗式考試都識。係嗰條問題嗰個就。即係測驗咧，你做到嘅話咧，考試應該就冇難，應該唔會差好遠。係每一個彈弓人度。好，即係要除翻有4條出線。咁啊到 VV 咯。即係有4條出線。咁啊 VV 我哋上次考咩嗰個咩 interior 鬆啊，跑邊得鬆啊，係咪？跟住又計個咩？又計嗰個咩？嗰起嗰條 equation 咧，又計嗰個咩長啊嗰啲，咁我哋做咁複雜嘢啦嚇，因為你啲係太短時間啦嚇，淨係考你咧，淨係用呢條式嘅啫嚇 ，MCD 啦嚇，咁啊 Q 等於 MCD 啦 T， 你可以揀咯，你揀做唔做？咁啊 Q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嗰個 centrifugal load 啦，係咪 ？M 係 mass flow rate 啦，C 係 specific heat of air 啦嚇，咁啊 delta T 就係嗰個 room supply 同埋 return temperature 個 difference 啦，咁啊又係啦，呢度有1、2、3、4，咁啊俾3組數你揀翻其中一個，咁一係咧就叫你揾 Q 啦，一係就揾 M 啊，得唔得？咁啊照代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啊 delta T 啊 supply 同埋 return temperature 都一個就 air 嘅 supply temperature 就係18度啦，通常一般係咪 ？return 就25度啦。啊，咁呢個睇下佢俾邊個你啦嚇，可能係我俾晒佢。咁啊，簡單嘢嚟嘅啫，即係最緊要唔好單位錯啦，最緊要唔好單位錯。記得呢個 Q 啊，個 Q 嘅單位一定係 kilowatt 嚟喎。如果佢俾你係18000個 watt，你就乘翻支擺落去，100蚊，得唔得？如果佢話230 kilowatt，咁就直接擺230落去啦嚇。咁如果佢話係23000，咁你除1000你先擺落去啦，再 Q 下呢個。因為你23000同埋230啊，真係好遠啊，佢出嚟都打係咪先啊？即係計錯晒啊嘛。嗱，啲單位啊，來回單位最見單位啊。咁啊，記住呢個 M 咧係 mass flow rate 嚟嘅，kg per second。
咁如果佢問你 volume flow rate 嘅，俾埋個 density 你嘅，你就要你又計翻個 meter cube per second 啦。你睇佢問乜啦？有啲又記住啲單位。咁啊，仲有喎，就係我哋前日嗰啲啦嚇。有測驗測咩嘛？測方你做咩啊？測個彎嘛？記得啊？個彎好唔好啊？唔記得啊？Two way 嗰個係啊 ，two way 嗰個啊，好叻，好叻。係啊，呢個台仔分寫分完交就記得，起身就記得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啲 tutorial 咧，你最緊要你最緊要睇晒啲 tutorial 咧，你就點啊？咁啊，去到1咧1㗎嘛，係咪先？1㗎嘛。即係呢個啊？呢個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呢個啊？唔記得？咁你翻嚟睇下呢個啦，啊？我代翻晒啲嘢落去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呢個啦，呢個啦，都係 MC Delta T 啦，都係 MC Delta T 啦嚇，都係 MC Delta T 啦呢個。好似有數數嘅，有數數嘅呢度，呢個有數數嘅呢度。呢個有數數嘅呢個。呢個啊，同埋呢個啦嚇，你唔知你都知啦。咁但係你翻去溫下先。崩區嗰啲就差啦，好冇？咁啊係咁多啦。咁啊大家溫定啦嚇，如果有時間嚟溫下。咁我哋下個禮拜翻嚟呢度繼續做埋嗰個咧。好。